咁喺2017年咧，一班學者咧就發表咗一篇文章，叫做《Attention is all you need》。咁喺呢篇文章裏邊咧，佢哋引入咗一種叫做 Transformer 嘅架構。咁喺個 Transformer 嘅架構咧，係有效咁樣咧解決咗咧電腦喺理解文本裏邊嘅一啲性能啊或者效率上嘅問題。咁就係因為呢個 Transformer 模型嘅誕生咧，就引發咗後續幾年咧大語言模型嘅興起。咁所以可以話咧 Transformer 模型咧就係大語言模型能夠成功嘅其中一個黑魔法。咁我哋今集咧就會詳細咁樣解釋翻 Transformer 模型裏邊每一個步驟佢嘅含義啦，佢嘅精妙嘅地方喺邊度啦。咁可能中間會涉及比較多一啲數學啦，或者計算機科學嘅內容。但係我覺得如果唔係將佢能夠透徹咁講咧，咁你聽完咧，你都可能只係知道個大概，而唔知道咧佢具體究竟聰明在於咩地方。咁我咧盡量嘗試用多啲地球人嘅語言咧去講呢一件事啦。咁希望咧聽嘅人咧係能夠 get 到咧究竟佢裏邊發生緊咩事。咁聽完呢個 Transformer 嘅模型咧，你先至能夠更好咁理解咧我另一條片講大語言模型係點樣去生成你嘅回應。咁咧跟住落嚟嘅時間咧，我就慢慢逐步咁嚟講解呢個 Attention is all you need 呢篇論文裏邊所講嘅 Transformer 嘅架構。咁首先呢，我哋都要再次講翻點解我哋需要認識所謂嘅 Transformer。大家成日聽到嘅 ChatGPT， 其實 GPT 3個英文字母呢係代表住 Generative Pre-trained Transformer。咁喺呢度呢，你就可以見到呢 Transformer 模型呢係 ChatGPT 一個好核心嘅組成部分，所以佢先至將自己嘅名呢就改成 GPT。影片一開頭咧都有提到呢一篇喺2017年發表嘅論文 Attention is all you need。 呢篇論文對於認識大語言模型係非常重要，最重要係呢篇論文係一份可以公開咁查閱到嘅論文啦，你唔需要俾任何錢，你都可以睇到呢篇論文嘅內容。咁同時網上亦都非常多嘅人咧去解讀呢篇論文，咁大家咧可以自行去查閱啦。我亦都喺咧描述嗰度咧放咗一啲資源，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慢慢睇嘅。嗱，咁我哋真正咁將我哋嘅文字咧擺入去俾呢個模型處理之前呢，其實我哋仲有幾個步驟要做嘅。咁我之前有一條影片咧就講過一個叫做分詞嘅問題啦。咁咧我哋呢度咧假設我哋已經將呢啲詞語分好咗之後，咁我哋咧第二個步驟咧係要將佢咧變成一個電腦可以認識嘅方式。咁因為電腦咧其實只係認識數字，而對佢嚟講咧最有效嘅處理方法咧就係將每一個文字咧變成一個符號。呢度咧我哋就叫做 tokenization。咁所謂 token 咧其實就係一個標註嚟嘅啫。咁譬如我呢度有一個句子啦，A black cat is hiding in a black box。咁我哋就會將佢咧每一個字咧就會喺字典度揾佢對應嘅位置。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同一個字咧，譬如 A、R 啦。咁佢喺字典裏邊咧，假設佢嘅 number 係1咧，咁佢喺每一次出現嘅時候咧，佢嘅 token 都係1。咁咧 black 亦都係一樣啦。假如呢度係77，後面亦都係77。咁所以呢個步驟咧，只係單純咧將呢啲符號或者文字咧，去對應查翻喺你個模型嘅字典裏邊嘅位置，咁而俾一個數值嘅編碼佢。咁呢度呢個字典咧，同我哋成日講嗰啲語大模型嘅參數被幾多億啊、幾多十億咧，係唔係同一個概念嚟嘅？佢只係咧，你將啲字斬到幾細，對應嘅一個字典嘅大細。咁一般嚟講都係幾十萬嘅啫。咁我哋獲得咗呢個文字嘅佢一個喺字典裏邊嘅位置啦，或者我哋叫做 ID 啊 token 之後咧，咁電腦點樣知道呢個字係咩意思咧？咁我哋就要再多一個步驟咧，叫做 embedding。咁 embedding 又係咩嚟啊？嗱，簡單嚟講咧，剛剛咧我哋只係咧將一個文字佢喺字典嘅位置揾出嚟，
但係你查過字典都知啦，字典除咗嗰個字之外，後邊仲有一大串解釋，係解釋翻呢個詞，譬如佢係一個動詞啊，係一個名詞啊，佢嘅一個詳細嘅意思啦。咁 embedding 咧，其實就有啲似我哋將嗰個文字嘅意思咧話俾電腦聽。咁但係咧，電腦當然唔識得文字啦，佢咧就要用一啲數學嘅方式咧去表達呢啲所謂嘅文字嘅意思。咁呢個過程咧就叫做 embedding。咁其實咧，我哋係將個文字嘅 ID 咧對應咧用一個向量去表達翻。咁咩向量代表咩文字咧？其實就係個模型嘅一個好核心嘅內容。咁佢係通過佢嘅訓練啦，通過佢嘅學習咧，去咧揾到呢個文字嘅意思，然後將佢變成一個向量去儲存低。咁我哋譬如啱啱嗰句句子咧，就會變成咗一串咁樣嘅向量啦。咁向量係啲咩咧？其實向量咧就係其實係好多數值連埋嘅一個數據格式。咁點解要用向量去表達一個文字咧？就係因為呢個文字佢有好多方面嘅屬性啦，就好似一個人佢有身高、體重、年齡，喺邊度讀過書啊，做咩工作啊，佢嘅生活經歷啊。咁電腦要理解一個文字咧，佢都要知道佢嘅詞性啊，佢嘅含義啊，佢嘅分類啊，佢多數喺咩地方出現啊。咁所以咧，電腦就用咗一個向量，好多個唔同嘅維度咧去描述呢一個文字。咁呢個維度嘅數量咧係可以好大，譬如512，甚至乎再大。越大嘅維度咧，就代表電腦能夠越多咁越詳細咁記錄呢個文字嘅意思。但係相對嚟講咧，所以消耗嘅計算資源咧，亦都越多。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取捨啦。咁另一點，點解要用向量嚟代表文字咧？其實就係因為咧，向量係一個有方向嘅數值啦。咁如果我哋將一個高維嘅向量降維到二維咧，大家就會見到喺一個平面坐標裏邊咧，每一個字佢係有自己嘅位置同埋方向。咁意思相近嘅字咧，佢哋嘅位置都會相近。譬如圖入邊，蘋果同埋橙係一個相對接近嘅詞，咁佢哋嘅位置咧就會係比較接近。咁而食，其實佢同蘋果同橙都有一啲相關性，但係咧佢哋又唔係咁接近，所以咧佢就會係可能近少少，但係喺另一個方向。咁而巴士咧就可能係一樣完全另一樣嘅嘢啦，咁所以佢同蘋果同橙咧就可能係一個相對相反嘅位置。咁通過呢啲向量嘅遠近咧，其實我哋就能夠判斷到兩個詞佢嘅意思係相近啦，或者相遠。咁咧喺後續嘅我哋進行呢個語言分析嚟講咧，係好重要嘅。嗱，咁做咗咁多準備功夫咧，終於都進入我哋嘅正題，就係 Transformer 模型。咁呢幅圖咧就係論文裏邊咧關於 Transformer 嘅一個描述圖。咁你見到咧，其實佢有分左右兩邊啦。左邊咧就係 encoding，右邊咧就係 decoding。咁其實因為佢使用咗一個 encode decode 嘅一個架構啦。咁今日咧我哋集中講 encoding，去了解咧佢點樣所謂理解文字嘅部分。因為咧，當講到 decode 嘅部分咧，其實就涉及到咧大語言模型係點樣生成文字。咁呢個咧，我會另外用一集咧去詳細解釋嘅。咁 Transformer 第一點咧，其實佢引入咗一個叫做 positional encoding 嘅東西。咁呢樣嘢咧係攞嚟記錄低咧某一個文字喺呢個句子入邊出現嘅位置，佢用一個數值去表示佢。咁點解咧要加呢一個部分呢？因為對於語言嚟講咧，除咗佢本身之外咧，佢出現嘅位置其實都有關係。譬如我哋當做一個翻譯嘅任務嘅時候咧，語言嘅位置咧其實係會影響到佢翻譯嘅內容同埋結果嘅。譬如我哋圖入邊咧，想將呢句句子呢個英文咧，A black cat is hiding in a black box，翻譯做葡文咧。咁大家如果識葡文咧，都知道咧，英文同葡文咧對於形容詞同名詞嘅擺嘅位置係唔同。A black cat 呢個英文咧翻譯做葡文咧就會變成 gato preto， 佢嗰個形容詞咧係放在後面嘅。咁所以咧，對於唔同嘅語言咧，其實呢個 position 咧係好緊要。咁講翻個模型啦，佢係用咗一個 sin 同 cos 咧去表達呢個位置。咁點解用 sin 同 cos 咧？咁有兩個比較主要嘅原因咧。第一就係呢兩個函數咧都係一個連續函數，意思咧就係佢哋產生嘅數值咧係比較平滑同埋連續嘅。
咁第二個咧就因為佢哋嘅數值咧係一定係-1同埋1之間。咁喺呢個計算機嘅運算裏邊咧，佢哋係好中意咧-1同1之間嘅數字。咁等陣咧，我哋都會講到咧，就算佢計出嚟嘅數唔係-1到1之間咧，佢哋都會用 normalization 咧將佢呢個歸一化，令到咧方便運算同埋方便收斂。咁除咗文字嘅位置會對佢意思產生影響之外咧，其實更重要咧就係嗰文字喺個句子裏邊佢前面同埋後邊嘅字。因為咧一個句子咧單獨抽一個字出嚟咧，你係唔會能夠完全理解到佢嘅意思，一定要咧成個句子一齊睇。譬如我哋個例子，A black cat is hiding in a black box。咁隻貓佢係咩顏色咧？就要睇翻佢前面個字。咁而個貓做緊咩咧？又要睇翻佢後面個字。咁所以呢啲文字之間咧，佢哋係有機咁樣互動，唔係單純咧每一個字抽出嚟去睇。咁但係呢個咁複雜嘅邏輯，電腦又用咩方法去理解呢？咁呢度時候呢，好多學者咧就發明咗一個叫做 attention 嘅一個機制。咁所謂 attention 就係話你睇緊呢個字嘅時候呢，你要多啲睇埋邊一個字。譬如我睇緊 cat 呢個字嘅時候呢，我就要多啲睇佢前面嘅 black 或者佢前面嘅 a 啦，同時咧都要睇下佢後面嘅 hiding。而個 box 呢個字咧，亦都有佢前面嘅 black 去形容佢。咁呢個 attention 係點樣用數學嘅方式去表達呢？我哋跟住落嚟就會講 attention 機制。咁喺最開頭嘅時候咧，佢哋係用一個循環神經網絡嘅方式咧去計算呢個 attention 嘅。咁循環神經網絡咧，講得循環即係要計好多次啦。咁佢每一次咧就會將個句子嘅片段咧逐少少咁放入去呢個神經網絡嗰度計算，從而咧得出佢哋嗰個 attention 嘅數值。咁但係呢個循環神經網絡咧有一個比較重大嘅缺陷，就係佢只係單線程，意思咧佢只係同時能夠計一樣嘢。咁咧所以效能上面咧就係有一啲需要改善嘅地方。咁 Attention is all you need 呢篇文章咧就發明咗另一個數學方式咧，就有效咁解決咗呢個並行同埋計算效能嘅問題。咁 Transformer 模型咧，佢嘅做法就有少少唔同。佢俾咗個名咧，佢叫做 Self-Attention。名咧就只係一個名嚟嘅啫。咁實際佢核心理念係乜嘢咧？佢係咧將我哋啱啱咧嗰個句子同埋佢嘅 embedding，即係佢嘅向量咧，組合成為一個矩陣。譬如我哋啱啱個句子有9個字，咁而每一個字嘅向量係512維嘅話咧，咁就係一個9乘512嘅一個矩陣啦。咁佢將呢個矩陣咧又分咗3份，分別叫佢 Q、Query、K 就係 key 啦，V 就係 value 咧，3份。咁咧 Q 同 K 咧，佢都分別有一個權重嘅數值咧，可以同佢乘嘅。咁呢啲權重嘅參數咧，就係呢個語言模型嘅精華啦。咁唔同嘅語言模型可能計算出嚟嘅權重會唔同啦。通過你自己嘅微調咧，呢啲權重都會變化。咁大家真係實際上行呢啲語言模型嘅時候咧，都係需要向佢哋相關嘅發行嘅機構咧，或者係公司咧，去下載呢啲權重參數。咁佢哋點樣獲得呢啲權重嘅咧？就係通過大量嘅訓練啦，用無數嘅文字咧，去訓練呢個模型咧，令到佢獲得呢啲權重參數。嗱，咁雖然就唔想變得太過數學，但係咧，因為如果大家唔睇一睇條公式咧，可能都唔能夠完全理解其實佢係做緊乜嘢。咁其實咧，當你獲得咗 Q 同埋 K 呢兩個矩陣之後咧，佢哋就會將佢相乘，咁但係就唔係簡單嘅相乘，佢係會將 Q 同埋 K 嘅逆矩陣相乘，然後除翻咧佢哋嘅 dimension 嘅一個開方根啦，跟住咧進行一個 softmap， 即係歸一化之後咧，就再乘個 V。咁佢計完呢一串嘢，其實嘅目的係在於乜嘢咧？就獲得咗一個叫做注意力數值嘅一個矩陣。咁呢個矩陣係一個咩意思呢？譬如我哋個句子有9個字啦，咁9個字咧，佢就會變成一個9乘9嘅矩陣。每一個矩陣嘅交叉位咧，就係呢一個字同埋另一個字嗰個所謂 attention 嘅程度嘅高低。你可以理解為咧，佢哋嘅相關性咧高一啲。
咁所以咧，你通過呢個矩陣咧，就可以知道，當你係處理某一個文字嘅時候咧，你應該多啲睇邊啲其他文字。譬如我哋處理 cat 呢個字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多啲睇埋 a black。咁譬如我哋睇 hiding 嘅時候咧，我哋都要多啲睇 cat 啦，同埋 is， 去多啲全面咁理解每一個字。咁當我哋將呢個 attention 矩陣咧，同埋個 V 乘完之後咧，就會得到一個新嘅 X pie 啦，即係處理完包含 attention 資料嘅一個 X 矩陣。咁呢個 X 矩陣咧，就係我哋啱啱所講嗰9個英文字母嘅向量嘅一個矩陣啦。但係已經包含咗位置嘅 encoding 啦，亦都包含咗 attention 嘅資料啦。咁咧佢就已經係一個能夠比較好咁表達到呢一串文字意思嘅一個數值。咁但係模型咧仲有一個步驟，就係將呢個計算完一輪已經包含晒所有資料嘅矩陣咧，掉落去一個神經網絡嗰度咧，再計算一次。咁點解仲要做呢個步驟咧？因為咧前面我哋用嘅無論係矩陣運算啊，定係變換咧，其實都係一啲線性嘅表達。咁咧唔能夠完全咧表達咧文字有時一啲比較複雜嘅非線性嘅含義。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將佢咧再放落去一個神經網絡嗰度咧，增加佢對於非線性內容嘅一個表達能力。嗱，講到呢度咧，關於 Transformer 模型左邊呢個 encode 嘅部分咧嘅分享就差唔多啦。當然啦，就唔係所有內容都講晒嘅。譬如咧，其實佢係用咗所謂嘅 multi-head attention 啦，就唔係淨係計一次。咁當然咧，呢個部分講起上嚟咧，又要比較長篇啦。咁我就冇展開嚟講，只係俾大家一個大概嘅概念咧。其實呢個所謂嘅 Transformer 模型其實做緊啲乜嘢啦？嗱，如果大家能夠聽得到呢一度咧，咁我真係覺得好厲害。因為如果唔係計算機或者係 data science 背景嘅人去聽呢啲內容咧，我相信會非常沉悶。或者大家都可以直接用 timeline 跳到總結呢一 part 去聽翻我對成件事嘅一個睇法。咁 Transformer 架構係一個非常聰明亦都好巧妙嘅架構咧，去解決咗好多之前喺自然語言處理所面對嘅問題。咁如果大家聽晒成段片咧，就會覺得裏邊係非常多數學嘅成分。咁所以可以講咧，其實成個大語言模型咧係一個數學嘅藝術結晶。咁所以點解大家都話其實數學係一個科學，所有科學嘅基礎就係無論你去面對咩嘅學科，其實最終咧都會同數學有關。咁尤其是喺computer science 咧，其實我哋好多時係將唔同嘅問題啦、現實嘅問題啊、各種嘅運作嘅問題，其實將佢用一個數學嘅模式去表達，我哋叫做數學建模啦，或者簡單啲叫建模啦。咁只要你能夠建立到一個咁樣嘅數學嘅模型咧，其實你就有好多工具咧去幫你解決問題。咁所以咧，大家咧如果係有心俾自己或者自己嘅小朋友去參與或者去攻讀呢個相關嘅學科咧，咁數學真係一個非常重要嘅基礎學科嚟嘅。咁聽完今集嘅 Transformer 嘅介紹咧，咁希望大家對於呢個咧大語言模型咧係有更加深嘅理解啦。咁而去聽另一條關於大語言模型點樣去生成呢個文字咧嘅片咧，係更加能夠理解到。咁咧好。今日嘅時間咧就到呢度啦，辛苦大家啦。咁我係 Richard 啦，如果想聽多啲相關嘅內容咧，咁歡迎訂閱我嘅頻道。多謝大家，拜拜。